師傅，我今日想同你做個專訪，關於2026年咧12個生肖，邊一個生肖係最旺啦？邊個生肖咧係有偏財、橫財、正財，又有桃花又有驛馬咁咧？係嘅，你問得好好啊！阿咪咪小姐問得好好啊！你個咪咪啦，咪咪就屬羊啦嚇，羊嚟嘅嚇。咁啊咪咪即係兩隻羊啦，兩隻羊係有金魚綠嘅，所以羊係好運嘅嚇。好，我哋嚟講講啦。嗱，今年咧2026年丙午啦，丙咧就係天干為火，地支又係為火啊，午火喎，兩個夾埋咧就叫做納音咧，就屬呢個水喎。所以咧，雖然啲人咧火熱辣辣，但係都有水去滋旺到，揾到錢㗎，冇問題嘅，聲名遠播㗎。今年啲明星啊、藝術性啊、作曲啊，或者作戲院啊啲戲，全部都上畫㗎啦，冇問題㗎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今年咧就做呢個藝術性啊、作曲啊乜都得㗎啦 ，OK 嘅，因為行嗰個叫做午火係 very good 嘅，午火就係華蓋式藝術嘅。好，我哋講翻邊幾隻生肖咁好運咧？有7隻生肖都好運㗎啦，今年嗱，首先大家要記住，今日咧又係2025年。嗰個已經係到農曆嘅係10月啦，就丁亥啦嚇。咁啊出年咧就2月4號立春後咧就入翻嗰個係丙午流年咯喎嚇。咁啊最好嘅生肖咧就係咩？叫做係兔仔啦，係 OK 嘅。啊兔仔點解啊？今年犯太歲，冇錯。今年犯太歲嘅咧就有馬啦，就本命太歲啦、直年太歲啦。嗱馬犯太歲嘅話嚇。好，其次就係老鼠就沖太歲啦嚇。沖太歲就希望啦，希望如果你唔好運嘅，沉咗咁耐咧，就沖起佢啦，飛機起飛啊嘛，托筋啊嘛嚇。好，其次就係話牛咧就係屬於呢個害太歲，俾人害到雞毛鴨血㗎，所以特別交配小心，得唔得？好，然後兔仔咧就破太歲，破太歲即係你做好啲嘢好啦，都俾人破壞咗嘅。咁呢4個生肖係犯太歲，咁但係咧今年咧12個生肖咧最多吉星就兔仔。兔仔就 very good 㗎。嗱，兔仔雖然佢犯太歲啫，但係唔緊要嘅喎。點解咧？佢有一個天喜星，哇！即係最好啦。天喜星嘅意思就係點解咧？即係話天都降吉星公照俾你，所以你突然間哇啲中得橫財，開心啦咁，咁啊 OK 啦嚇。其次就係話仲有一個天德，嗱天德就好啦。天德咧就係個天官發財，天公增加你個財運俾你，咁所以好運好多啦，係嘛？天官賜福喎，係咪好運多？其次仲有個福星，福星高照，哇乜都睇唔到啊，好運啊，鬼都驚咗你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個八座，嗱八座就最好運嘅，八座咧有助力，八方都有貴人輔助你，助你嘅財星運，係咪咁話？所以兔仔雖然犯太歲，冇問題嘅，偏財、橫財、正財，我一頂啊，佢4粒都係主打吉星㗎，得唔得？好，第二個咧就屬牛，嗱牛雖然佢就係叫做係害太歲，俾人